呢只唔俾拍啊！呢隻冇拍，呢只唔俾拍啊！我噴泉咁嘅喎，新唔新鮮㗎？肯定新鮮啦！啲荔枝近啊，新鮮嘅唔食。絕對係冇敵。話俾你知，有時嚟到廣州斟食呢個時候咧，荔枝仲差少少。仲有一樣嘢，正當時約埋幾個老友砌佢。好啊！哇！啲大佬喺度。嚟，出件啦，你出件咁多啦。嗱，我賣緊佢陳友記。邊度有好嘢食，邊度有風哥啊！係，我哋今日就嚟揾呢樣嘢，留翻俾我刮啊！最辛苦就係刮菌㗎啦。唔辛苦㗎，啲唔辛苦嘅，唔辛苦。嗱，呢啲咪靚嘢咯。係咪叫雷仔啊？呢啲我哋叫子彈頭。哎呀！呢啲未開散㗎，騎輕刮咗呢一層。你哋要用隻手指托住呢條筋，即係托住佢，然之後咧就冇俾佢斷。算啦，咁玩啦。嗱，呢啲啊攞件毛巾保鮮佢啊。係冚住佢，等佢唔好咁多。每年嘅5到7月份咧，廣東人係最好呢一口㗎啦。喺呢個地方叫做荔枝菌，喺我哋鄉下咧就叫做夏節菇。咁就係呢個5到7月份夏季。天氣熱同埋落咗雨嘅時候先有呢隻嘢㗎。據聞咧，呢隻嘢同白蟻係共生㗎，只有白蟻竇上邊先會生出呢隻荔枝菌。咩價而家？依家今日嘅價我嚟賣288蚊一斤。288全部子彈頭。係全部子彈頭。哦，雅江雞，裏邊已經擺到雞㗎啦。係啊嗱，呢啲咧就有啲荷葉啦。呢隻網紅飯嘅而家嘅。網紅㗎嗱。幾多日嘅雞？呢個雞180日到200日啊！呢隻飯其實想做好唔容易㗎。係啊，要時間㗎。唔係，關鍵一陣間睇隻米甩出嚟就知道啦。好大隻嘅啲綠河蝦，全部好靚㗎。真江喺邊度㗎？啊？邊條江？北江㗎啦。北江㗎。北江。即係我鄉下嘢。係鄉下嘢嗱，你睇睇好大隻，全部精品貨。呢隻唔俾拍啊！呢隻冇拍。呢隻唔俾拍啊！呢隻唔俾拍。哇！老細真係大方，好多人咧一條條切開嚟嘅。呢個係成條嚟㗎嘛？成條嚟。係。啊！呢個鮮上加鮮啊！靚雞，用荔枝葵一蒸佢，好蒸佢揼開飯。睇個雞啊嗱，呢個雞好靚㗎。哇！我噴泉咁嘅喎，又雞食又飯食，最緊要咁樣嘛。我買啲葱花，自製嘅。好，而家撈佢。嗱，呢個我哋老細揀埋168蚊嘅雅江雞飯啦，呢隻雞嘅品質，雞油撈飯，夠晒光生嘅。你蒸啊，油鹽蒸。呢個機器人簡易介紹下就 OK 啦。呢個豆串花炒河蝦啫，睇啲重頭戲啊！呢啲係啊嘛，荔枝菌，喂，傳統就係油鹽蒸，油鹽蒸一味清甜，唔係好食，唔係好食，認真啊，人都認真。新唔新鮮㗎？肯定新鮮啦！啲荔枝近啊，新鮮嘅唔食。跟住峰哥識飲識食啊！夠唔夠爽啊？鮮甜爽脆。呢隻嘢一定要食呢種未開散嘅，一開咗散咧，味道差好多㗎啦。呢啲真係大自然嘅配陣嚟㗎。係咪有一講一先今日嘅嘢？係啊，係啊嘛。咁我叫峰哥嚟做好人。得擺我上到嘅。大佬級別㗎話，你嚟點評啦今日。嗱，啲材料真係好靚，真係好靚，啲風味係用咗佢嚟呢度本土嘅農莊嘅做法。不過呢個真係經驗啦，得4萬㗎。呢個油鹽蒸啊，個荔枝菌係經驗嘅。佢隻雞咧輕輕個底味唔夠，雞身係夠嘅，雞身係夠嘅，真係夠。飯都 OK，飯都 OK。呢個雞蒸啊，個荔枝菌同呢個鹽油蒸呢個反應呢個係真係 number one。清㗎嘛佢啲清，俾清甜。因為佢達到一種叫做無味之味嘅示威真。呢隻味道係嗰種素中咧有帶分嘅嗰種味。係冇錯，係好觸動靈魂同埋味覺嘅。你一食有記憶㗎，呢隻但係佢會濁少少，因為佢有雞嘅調味料會影響咗我哋對啊個荔枝菌嘅審美啊個味覺嘅影響。其實今晚嘅出品係唔錯嘅。假如你去到我韶關或者去到順德咧，呢隻菌要嚟打邊爐，可能仲更加好食。我話俾你知，我絕對同佢風光大眾啦！你順德用清水對付佢，絕對係冇敵。我話俾你知。